YouTube，歡迎又翻到嚟《Jeff 之城》，係唔知第20幾集啦。係我有史以嚟最長嘅一個 Minecraft 系列，好靚嘅城市。咁上一集就起咗半啦，就未起嘅。咁就話要擴建一下我哋嘅商業啦。係啦，咁點解要擴建呢？如果我哋要擴建一個嗰啲叫咩啊？唔係叫嗰啲，係啦，總之就擴建嘢啦。咁嚟緊就516冬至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都要復活節咧，過咗添復活節，陰公，諗住快啲套咗出嚟玩下啦，復活節係咪先？咁巧過咗，咁呢條小走巷咧要消失啦。咁呢間係乜嘢鋪嚟嘅咧？呢間反而咧係會向高空發展咯。呢一度咧係會向高空發展嘅。天色想落雨，咩料啊？咁其實咧喺呢度隔離嗰間咧，呢度咧係唔會向高空發展住，可能咧後期啲先會去返一間百貨公司啦。即係話呢個隨時咧係會變冇用。我哋上次嗰個大球場係在呢度啦，喐緊嘅啲村民咧，唔知點解佢哋可以入晒去，呢度都佢哋嘅啦，踢緊波啊！我哋嘅城市咧越嚟越大，我哋呢度咧第2期擴展計劃，越擴展到好勁啊！將會繼續擴展落去，俾有最高嘅能力。除非我唔夠能力，先唔會繼續擴建。如果唔係都會，係啦。太陽去到嗰邊最冇力嘅 crash 定落機啊！我唔可以去嗰邊嚟。喺呢度火車站啦。咁任何擴建嘅嘢都會係喺呢邊過去嘅，無論如何啊，呢度有得平復㗎，曾經裏面有好多蝙蝠㗎，而家冇晒啦。我哋要擴展一條新嘅街道。咁其實我哋應該咧係要起返個公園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起返個公園喺度。其實我中意係一個中意比較係高科技啲嘅嘢啦。我哋睇下我哋嗰幅地圖啊，係見到我哋呢個博物館度。點解我會更中意係玩呢啲建築類嘅嘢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即係自己起城市喺度咧，不斷擴大緊個城市啦。起唔出嚟咧，咦？哇！原來我自己都咁勁㗎咁樣，咁即係有返一個好勁嘅一個滿足感咯，滿足感好大。好滿足，而且我哋已經係變成一個好大嘅城市啦，就嚟會。
於抗戰嘅第2期喎，同埋咧冇乜人咧會出去城市起到咁多集喎。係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翻嚟再見啦，先，拜拜。